人呢總會遇到一啲唔如意嘅事嘅嚇。當然啦，我都有嘅嚇。咁啊，第一呢就係尋求解決嘅方法啦嚇。如果諗到周圍有人可以幫到你咧，你不妨咧坦誠同人講，係依方面我點樣做好咧？嗱，需要幫你嘅人咧，自然會就話個辦法俾你聽㗎啦嚇。係啦。如果你呢個我點樣做好咧？咁如果個唔係點想幫你嗰個人咧，佢就我都唔知喎，你自己諗下。嗱，嗰啲咧就意思表示唔會幫你㗎啦。咁你就明白呢個唔使問咁多啦。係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人真係有唔如意嘅事。我往往都有，但係咧好好就係第一，人哋對我嗰個感受係好啦。好多時我講一啲説話，佢都覺得咦身同感受喎。不如大家去分解下，話啲方法俾你聽，等你能夠去解決問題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好開心，而且反而係幫到嗰個提出問題嗰個人添。係。咁所以我覺得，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我哋不妨咧向身邊啲人請教下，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到嘅。大家切磋之後咧，其實呢個問題可能唔係淨係你喎，將來佢都會發生嘅喎。咁佢都覺得咦，阿家姐都做到，我哋可以做到啦咁樣。咁呢個咧對我嚟講，一向嗰個方位都係咁，因為真係大家都知我睇先啊，我有段時間好唔開心嘅。係。因為屋企發生問題啦嚇。嗰段時間其實我成日匿埋喺自己喊嘅，但係冇用嘅。原來你匿埋自己喊咧，原來越喊越凄慘，越傷心。係啦，你反而咧去同人哋講出自己嘅感受，有啲乜嘢可以幫到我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去幫你。係。去教會，我竟然咧即係有一日我接到教會一位太太打嚟。我哋今日咧就全體人祈禱。你想我哋同你祈啲乜嘢咧？我哋全部人都為你祈禱。哇！你當時感動到直情係一路流眼淚嘅。即係佢哋對你嗰個關懷、嗰個關心咧，就對我自己嚟講，我唔可以放棄一切。因為周圍個人都支持你，點解自己令人哋失望咧？仲有一樣嘢，我就諗就係。原來人生好得意嘅，當你遇到困境嘅時候呢，其實係對你一個挑戰，即係話俾你聽有咁嘅難處。如果你跨越咗個挑戰呢，你係將會更上一層樓。人呢係要有進步嘅，認識嘅嘢未必係好多，但係要靠周圍嘅人去提示啦，自己去尋求一啲努力嘅去學識啦。原來咧就真係可以將個困難咧係迎刃而解嘅。自此之後咧，當我知道有啲困難嘅嘢咧，我識得問人，同埋我覺得難唔到我嘅。只要我有心去做，天下好多人都幫到你。嗱，如果你以呢個心態咧，你個人會安樂好多。你就唔會愁眉苦悶，你會一出嚟咧，起碼笑咗先，人哋知笑即係我好樂意去接受你嗰個指導㗎，唔係黑住口面，你黑住口問我點算啊？都唔知點啊，人哋唔會教你㗎。啱啊！係啊，我點算咧嚇？唔知你可唔可以可以幫到我咧？咁嗱，即刻。啲人咧，好多件提俾你嚇，唔同你收錢添啊嚇。係，我試過啲律師唔收費啊。呢度都一個誠意話俾人哋聽，我感覺有呢個困難有咩事？因為香港人咧係好有同情心。我坦白講，好有愛心嘅。係嘅，真係當你有所求救。你亦都係好有禮貌、好有誠意問嘅時候咧，周圍嘅人好多人幫你。呢個我即係感覺到嘅，因為我付出咗真情之後咧，我沿途咧好開心，因為真係好多人幫我，難得啊！因為付出咗超過就嚟30年啊，有啦嚇！我當時都擔心，因為我復出嘅時候咧，
係40幾歲嚇，咁我就咦，突然間好計錯數啊！嚇係啊，我70幾啊嘛，計錯數咧，繼續啦，sorry。咁咧，咁我話我40幾啦，再翻出嚟做，突然間好醫咁紅幾耐咧？係啊，好可能紅一2年就冇咗㗎喎，點算咧？係咪？所以我就喺嗰段時間唔得，我真係要再努力去認真去投入去做，對觀眾一個好嘅交代，亦都好樂意咧去接受人嘅意見。咁咦，一年又多一年，一年又多一年，突然嚟個皆大歡喜喎！係啦，哇！皆大歡喜嗱，更紅更紅。唱到而家係啊，一陣間仲要叫你教我哋跳十字步啊！頭先佢哋話㗎，教幾嘢啦嚇。咁我就係咦，即係難得我即係可以一路延長，所以我覺得即係人生咧遇到即係不如意嘅，其實咧真係要靠自己出於一個心一個誠意去接受以往嘅錯誤，點樣去求救，點去樂於去勇於面對，同埋咧有艱難嘅情況，盡量去做，因為上天一定俾你一個機會嘅。係嗱，在座好多朋友，你哋好成功啊，家庭好幸福，其實係你哋得翻嚟嘅福嚟嘅，係因為你哋平時做得好，待人好咧，先有呢個福分。所以我哋不妨咧將佢咧分享俾我哋下一代，跟翻我哋嘅做法嚇。咁啊當然咧就唔使講好長嘅嚇，每日滲幾句就得㗎啦。因為太長咧，以後好多嘢佢哋聽唔入耳㗎啦。或者聽咗一次就夠啦，佢話係咁多記唔到啊咁啊。嗱，我同自己講啊，其實我都有唔開心嘅時間。咁我就走去望個鏡嘅，見到咁靚女，即刻開心翻。唔係，你一望個鏡，哇個樣咁嘅，唔好妥。我即刻就自己都笑話，又唔同喎。係嗱，第一自己面對面自己講，你唔好咁個樣啊。好嘢，呢個記得。第二咧就係話，我都頭先講到啦，人生咧，即係呢啲不景嘅時間時時發生，但係咧未必係自己嘅人嘅身上發生，周圍嘅人影響你都有嘅。係我哋咧就要樂於去面對嚇。點解會有件咁嘅事咧？我哋係咪可以去做到一啲能夠超越人哋諗嘅嘢咧？嗱，呢個係自己要去諗嘅。如果能夠自己諗到咧，就係一件好事。我好多時咧，我都因為我而家有3個仔女啦，因為我新抱啦。其實我有啲問題咧，唔知點解決咧，我都同佢哋商量。嗱，點解咧？時代唔同咗啦。而家嘅時代嘅嘢同我哋以前發生嘅係已經唔同嘅。你哋可以要勇於去面對、接受新嗰個事物。人哋一句開解，原來咁嘅，我點解自己轉咗去牛角尖咧？係咪？我好似學似佢哋咁嘅諗法，又唔同噶嘛。冇錯，冇錯。咁你就個人就自然會開心好多嘅。仲有一樣嘢對我哋身體好係點咧？原來人咧，你一抑鬱落去咧，你個荷爾蒙分泌咧就唔得平衡，嗱就會影響身體好多唔好嘅嘢出嚟。大家有冇知道？有好多時有啲人有癌症咧，原來佢有段長嘅時間係抑鬱好唔開心，嗰啲個唔好嘅細胞就出嚟啦。我哋自己諗，唔好俾佢出嚟，我哋要抗拒佢，就令到自己去疏解自己。好唔難得到自己先，真係做唔到唔理啦，使乜去做啫？唔做啦，乜嘢都會過去。係啊，咁你即係人哋求救人幫到你嘅算啦。我哋要求唔使太高，最緊要我哋活得開心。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咧，其實咧食得幾多啫，係嘛？瞓得幾多啫？最緊要健康嘛。有健康咧，我哋就可以 enjoy 我哋食嘅嘢。係啦，我哋可以 enjoy 去旅行，enjoy 去打下麻雀，
跳下十字步，好多嘢都可以 enjoy 嘅，係啊，所以最緊要我哋嘅身體健康。